家好，我哋啱啱咧開多咗2盒禮個啦，跟住後咧我爸爸開中咗仙子部嘅全畫面，哇，好犀利啊！你睇咁仲有咁多個。係啊，你一張冇彈晒邊，有機會拎10分喎，真。而家10分有幾多錢㗎？唔知啊，唔係10分已經700幾蚊啦。10分嘅話，我諗4000蚊左右咯，3-4千。雖然開唔到太陽仔。你啲油翻落去都唔重要嘅啲卡。係喎。不如俾我同奶奶開晒佢嘅。好。耶！每人幾多包？1、2、3、4、5，你啊？1、2、3、4、2、4、5張，仲爭我1張你媽咪抽。大家好，咁你開始抽卡啦。但係我冇搭到個架添，咁我唯有講嘢算咯。家姐係咪幫我拎咗你個人話我唔係？我喺度抽緊。好啊，咁我影住你先。大師兄，來呢部球爸爸有冇幫我拎住我個鏡頭一陣間？好啊。咁我總結翻之前先。總結翻好，而家終於錄得啦。首先開始第一包。水杯，太陽衣杯。又係水衣杯。4張有3張都係水衣杯。好靚嘅水衣杯，我中意水衣杯。好，第2包啦。第2包準備開始。小心，好剪到隻手。火衣布，衣布仔，件衣布仔，又係火衣布仔。要小心啊，2把鉸剪咁多。唔知點解，呢把利啲。到第3包。冰類太陽仔，普通又寶石包啦。好，我哋睇下重一齊1 set 寶石包。1 set 寶石包好靚。好。寶石包唔知點解寶石包啲卡好似特別唔同嘅閃，有冇得？寶石包都有閃嘅，我以為即係得寶石包嗰啲。我有依部仔嘅 V 卡。哦 ，OK。其他嗰啲廢卡。應該隻都有㗎嘛？最尾一包。每款衣布都有㗎嘛？最尾一包。但係每款衣布佢都有佢自己嘅寶石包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有冇寶石包？冇寶石包。OK。好，我哋今日就咁啦，拜拜。